呢度咧都係夾心階層嗰啲政府起嗰啲屋啦，而家就係咁水標房出邊係滴水一路滴到落樓下。呢啲角位啊，呢啲磚咧點解要起翻出嚟？因為我唔想再買磚，買磚翻嚟咧就要揾管理公司批。呢啲用翻去舊磚咧起翻出嚟唔好爛，唔好爛咧呢啲角位全部都戒通佢，要用呢啲萬用寶嚟戒通佢啦。咁咪要鑿啦，鑿翻通佢出嚟。點鑿咧？又要慢慢鑿，呢度鑿聽到把聲佢係響咗嘅，即係嚟咗㗎啦。但係唔好鑿咁多喎。跟住睇下邊度唔響，呢度係嚟咗嘅，但係呢度唔嚟咧，就要輕輕喺呢度叫住你少少哼。而家呢度都嚟咗啦，呢度仲未。咁就嚟咗。呢度入水標房咧，就可以喺呢個角度轉，就高過地台面1-2分都可以嘅。咁就攞電轉通佢先啦。轉咗幾個窿之後就可以慢慢撩㗎啦，唔想起呢件瓷磚。好啦，而家下晝5點，鋪埋啲瓷磚。
到埋口收工，6:3、6:半到啦。呢度咁啊，不過呢間屋咧要讚啊呢個業主嘅，好犀利，成間水喉自己做。而家2個星期之後啦，就乾晒啦。今日補翻啲油漆。好啦，油漆做好晒啦，哇，幾咁靚，未見過咁靚嘅油漆。呢條水喉呢，水標位嚟嘅，就呢個位漏水。咁點解漏水呢？我都第一次見呢個情況，就係呢啲鹹水喉或者其他水喉漏水，不斷咁滴啲鏽水落嚟，咁啊侵蝕咗佢，穿咗。好似呢啲我諗都會漏嘅，呢個位可能都漏過一次啦，呢橛換咗橛㗎啦。呢度咁嘅侵蝕法呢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而家換翻啦。有陣時啲水掣呢好緊呢，我就可以呢個位鬆開少少嚟到扭。有陣時呢啲位置滴水呢，我又可以收緊少少，唔好太多，少少得㗎。最後油翻油啦，因為都驚佢再試穿。好多時啲牆呢都會有啲鋼筋嘅。我聽過好多年前聽個水喉師傅講呢，就有啲鋼筋盡量唔好光身筒頭黐住佢，因為個鋼筋生鏽嗰陣時會食穿呢啲銅球嘅。最好就有陣包膠頂一頂啦。呢啲配件啦，一樣係有沙眼啦，見到呢度穿咗個窿啦，有水滴啦。呢啲都避免唔到嘅，講運氣嘅啫。同埋買嗰陣時啲配件一定要買進口咯，英國嘢啊嗰啲就機會少啲嘅。熱水喉呢，好多時熱脹冷縮呢，漏水就會呢度褪咗呢啲配件褪出嚟啦，成條咁褪出嚟嘅。因為佢短咗，脹嗰陣時佢會脹大，短嗰陣時佢就會收縮。但係另外呢，凍水呢就好多時係啲沙眼問題。呢啲情況呢都唔多見嘅，佔漏水情況嘅唔到5%啦。如果呢種情況就冇得搞㗎啦，要成間屋換喉㗎啦，因為揾唔到邊度漏。呢隻喉係咩牌子呢？係我哋成日用開嘅呢隻嚟嘅，澳洲喉。